澳門都可以食到正宗嘅順德私房菜。你睇呢個順德魚生，哇，超正啊！呢個係順德刺生魚生嘅做法，呢個係鯛魚，佢肉質係超嫩，同埋係好有彈性，好好味，好新鮮。私房菜嘅主廚咧都係啱啱到㗎咋，唔試唔知道，試咗先至覺得翻唔到轉頭啊！啲美食真係一流。就喺呢度啊，位於新800伴同英皇嘅附近，南灣半島地下就係呢一間啦，1號公館啊，認住佢啊！呢個順德嘅莫氏椰子雞煲真係超正啊，啖湯真係精華啊，啲雞啊超鮮嫩啊，啲湯你哋一定要試下，真係好濃郁，好好味啊！特登喺順德邀請咗攞咗好多獎項嘅名廚過嚟呢度做私房菜，唔試真係唔知道啊，樣樣都係極品啊，真係超出位啊啲食物。啖湯咧佢係真材實料熬煮出嚟嘅，佢唔會用出邊嗰啲椰子水調咗唔同嘅化學物質落去係死甜，佢係用咗海南嘅椰子啦，同埋鮮嫩嘅清遠雞一齊去熬製而成嘅。話佢啖湯咧真係好好味啊，啖湯係非常非常之順口嘅，我一次過連續飲咗5碗湯啊，直至清底為止。呢一個係脆皮酥炸魚生生蠔啊，生蠔咧肉質係超級嫩，同埋佢咧炸到非常之酥脆啦，咬落去係索索聲，再配埋佢嘅醬汁咧，哇簡直一流啊！裏面係超級肥嫩嘅魚生生蠔，生蠔嘅肉質咧係非常之飽滿厚實啦，同埋能夠鎖住到啲肉汁啊！佢經過高溫嘅酥炸之後咧，都完全可以鎖住海鮮嘅甜味，完全唔會腥咯。哇，真係呢個口感係超正嘅，一口爆汁，超驚喜啊！呢個咧簡直係中意食生蠔或者係中意食炸物嘅愛好者必點嘅招牌硬菜啊！跟住落嚟嘅呢個呢，就係順德經典海鮮大盤魚啊，原條嘅鮮鱸魚打底啦，然後再加入3文嘅大蝦同埋靚嘅膏蟹啦，成盤海鮮堆到滿晒啊，視覺同埋味覺嘅雙重轟炸享受。濃濃嘅海鮮精華咧，全部滲晒入湯底裏面咧，每樣食材都互相交融啊，鮮上加鮮，鑊氣十足。主打一個鮮啊，鮮到咧舐盤底啊，食完之後都念念不忘啊！呢一個係乾煎10頭鮮鮑魚啊，肉質緊實啦，原隻乾煎香煎佢封鎖佢嘅肉汁啦，煎到金黃焦香，然後個邊邊仲帶住淡淡嘅鑊氣啊！重點係咧，佢上面仲鋪咗濃香嘅 XO 醬點綴啊，鹹香野味，鹹鮮交織。瞬間咧就係畫龍點睛啊！濃郁嘅醬香啦，包住海鮮本身嘅鮮甜啦，唔膩啦又唔怕搶味喎，層次感直接拉滿啊！XO醬原來係喺個鮑魚上面點咗嘅，跟住再到呢一個係櫻花蝦鐵棍山藥啊，佢用咗極品粉糯嘅鐵棍山藥咧，質地綿密細嫩啦，口感清甜同埋嫩滑嘅。跟住再配上咗滿滿香噴噴嘅櫻花蝦，鮮味簡直係非常之濃郁，香氣十足啊！櫻花蝦嘅海鮮鹹香中和咗山藥嘅清甜啊，大人細路都中意啊！送你甜品澳洲堅果鹹蛋黃焗大蝦，原隻大蝦咧口肉彈牙，焗得香噴噴啊！裹滿住綿密嘅鹹蛋黃醬，鹹香流沙，超級野味啊！再加埋滿滿香脆嘅澳洲堅果碎，堅果甘香酥脆，中和咗蛋黃嘅濃郁。蝦肉咧係鮮甜緊實嘅，鹹香回甘啊！有鹹香啦、蛋香啦同埋堅果嘅香層次爆滿啊！